歡迎收睇灣區睇樓日記啊！我係張仔。咁今日咧，我哋嚟到咗中山城區市區博愛路路上呢個樓盤，帶大家睇翻我身後呢個傲風天譽呢個項目啦。點解會帶大家睇翻呢個項目呢？因為銷售哥哥靜雞雞話我知，呢度劈晒價，由之前高峰期2萬蚊一平方，降到而家單價10888，一平方就可以拎低噶啦。咁我面前呢一條路呢，就係我哋中山城區嘅主幹道博愛路啦。我哋左手邊前方嘅位置呢，就係可以去到我哋中山嘅市區啦。好，就譬如話星禾 Coco City、福益城同埋遠洋大順嗰等等嘅商圈㗎。係啊，咁我右手邊咧呢邊就係我哋嘅上新中大橋嘅一個位置啦。呢度咧係新中大橋中洋高速一落高速嘅第一站，就係我哋呢個位置㗎啦。係啊，所以話呢度無論係交通啊或者係配套方面咧，都係非常之齊全㗎。OK， 咁我哋睇翻我哋項目啦，樓下都係有翻我哋呢啲底商㗎。目前咧喺度招商當中，後期你入住咗入去咧，即係你落樓就可以享受翻呢啲美宜家同埋前大媽呢啲生鮮超市。落樓咧就可以解決到我哋平時嘅一啲生活所需啦，簡單嘅生活所需。OK， 咁我哋而家事不宜遲，一齊入去售樓部同大家介紹翻呢度啊。OK， 咁我哋而家嚟到售樓部呢個位置啦。最高峰嘅時候呢度咧要賣到成2萬蚊一個平方㗎。咁我靜雞雞話你知，啱先銷售哥哥同我話，呢度直接劈晒一半啦，單價10888就可以拎低一套單位啦，而且係帶埋裝修㗎。OK， 老規矩先同大家介紹翻呢個 location 先啦。我哋傲風天譽呢個項目咧係位於中山嘅中心位啦，博愛路上嘅一個樓盤。首先港車北上嘅朋友可以途經翻我哋呢個港珠澳大橋嚟到珠海嘅人工島啦，再行翻我哋坦洲快線呢個快速道，全程40分鐘左右咧就可以嚟到我哋屋苑呢個位置啦。如果係近翻屯門元朗嗰邊嘅街坊咧，亦都係可以行翻我哋嘅深圳灣關口啦，途經我哋新中大橋接駁翻我哋嘅中洋高速入市區嘅第一站，就係我哋屋苑嘅位置噶啦。如果唔想揸車嘅情況下，亦都係可以選擇坐翻我哋呢個奇觀巴士啦，由香港屯門 V City、時代廣場、約河、太子、荃灣等等都有我哋呢個上車點㗎，係可以接達到中山嘅富益城 Topper 同埋呢個星禾嘅 Coco City 啦。再步行大概10分鐘嘅一個時間就可以嚟到我哋傲風天譽呢個屋苑嘅位置。如果你唔想坐車，想搭船嘅情況下咧，10零分鐘係可以去到中山港嘅新碼頭嘅。全程1個鐘就可以去到深圳嘅蛇口港同埋香港嘅中港城啦，所以呢度嘅交通咧係非常之方便。咁周邊嘅配套咧亦都係非常之完善同埋成熟啦，享受翻我哋中山市中心嘅一個配套啦。啱先講到福益城呢個 Topper 同埋星禾 Coco City 咧，講緊步行10分鐘就可以到達，行街食飯睇戲咧，全部都係可以解決到噶。去到中山城區嘅假日商圈啦，最出名嘅萬象匯講緊都係15分鐘嘅時間。如果平時有啲頭暈身慶啊，需要做翻個 body check， 都係可以去到中山嘅博愛醫院啦，係個3甲級嘅醫院，可以預約翻香港嘅 doctor 進行就醫噶。全程冇紅綠燈，15分鐘就可以到達，為我哋嘅健康保駕護航噶。OK， 講到呢度，我哋再嚟睇睇翻佢沙盤在數嘅一啲產品啦。我哋傲風天譽咧係有澳門嘅一個發展商去打造噶，總佔地咧有7.5萬平方米，容積率1.5，綠化都有38%噶。咁總共咧係分9棟樓嘅，而家我哋在售嘅咧係5棟同埋6棟，總層高26層高，01、02係我哋88、89平方嘅3房單位，03係我哋大面積嘅120平方南北通嘅4房，咁04咧就係我哋傳統嘅樹廳嘅3房啦，均價咧係11000到13000一平方噶，帶埋豪華嘅精裝修，唔使後期自己進行裝修咁麻煩噶啦，並且已經係現樓啦，現時仲有搞緊我哋呢個優惠活動啦，贈送埋全屋嘅家私家電，拎包就可以入住噶啦。OK， 我哋而家事不宜遲，一齊入去佢嘅園林，帶大家介紹翻。好啦，我哋而家嚟到園林嘅一個位置啦，可以見到傲風天譽呢個發展商咧都係非常之用心嘅，因為成個屋苑嘅綠化方面做得都係相當之舒服啦，小橋流水人家，環境方面真係一流冇得頂㗎，係採用翻我哋呢個雅居樂嘅物業費咧係3蚊一平方㗎。OK， 我右手邊呢個區域咧就係佢嘅一個別墅區㗎啦，在售嘅產品有650萬到1000萬不等，具體要睇翻你所揀嘅一個別墅啦。咁我哋今期嘅主題咧就唔係別墅嘅產品啦，係我哋身後呢個住宅單位。咁我左手邊呢一棟咧就係5棟，而現時咧都係有少少尾貨喺入邊，差唔多10零套啦。咁價錢咧都係一樣嘅，單價1萬1左右嘅。
咁我哋望遠少少咧，就係嗰兩棟啦。嗰兩棟早期高峰期咧，要去到2萬蚊1平方㗎，係高位上車。咁而家咧全部賣晒，業主已經全部收樓入住當中㗎啦。OK， 咁我哋而家跟住鏡頭一齊上去睇睇佢嘅示範單位。OK， 咁而家就上到嚟實體嘅示範單位啦。佢係2部 lift 4伙人家嘅一個設計。我哋而家身處嘅位置咧係16樓㗎。OK， 我哋先睇翻佢哋一個最細嘅89平方嘅單位啊。我哋先帶大家睇翻佢擺咗家私之後嘅 feel。OK， 入翻嚟，首先呢個三星嘅實木防火門，同埋三星嘅一個品牌智能密碼鎖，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呢個門都係非常之重手啊，佢交標質素咧係非常之高。OK。右手邊呢度咧係做咗一排到頂嘅一個鞋櫃啦，你都可以按照咁樣嘅 size 去進行一個設計，包括埋我哋呢個全屋嘅智能控制面板，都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啦。即係你唔喺屋企嘅情況下咧，亦都係可以用手機 Apps 提前開翻個空調㗎。OK， 過翻嚟咧就係佢嘅一個餐廳位㗎啦。咁佢係擺咗一個4人位啦，係一個長型嘅一個4人位。其實擺翻一個圓台咧嘅空間就非常之充足啦，可以坐到6到8個人嘅。呢度咧係做咗一個中島台嘅一個形式嘅。好啦，過翻嚟咧就係佢嘅廚房位啦。咁88平方佢嘅廚房位咧係做咗 L 字形嘅一個廚房，只能夠擺翻一個單邊位嘅一個冰箱啦。係啦，我哋鏡頭中睇到嘅3件配套係西門子嘅廚房3件套啦，係翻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呢度咧係我哋嘅消毒碗櫃，係啊，仲埋我哋一個洗手池啊。呢個咧係可以掹翻出嚟清理翻我哋呢個唔乾淨嘅地方㗎。OK， 呢度廚房咧仲係帶埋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啦。空間雖然唔大，但係咧都係有翻我哋呢個景色㗎，係望翻我哋中山城區嘅一個位置嘅。OK， 我哋再嚟睇翻佢嘅一個客廳位啊。咁客廳咧係做咗一個傳統嘅書廳㗎啦。呢個開間係有2.8米嘅，都係比較方正啦。咁我哋6棟咧，好奇呢一度係有個電視嘅背景牆係交樓標準㗎，目前咧就唔係一個大理石㗎啦，係一個木板嘅，係進行咗一個裝修嘅一個升級。OK， 我哋再出去睇翻佢露台啊，佢係採用咗我哋一個 YKK 嘅一個門窗啦，係啊，非常之重手，質素係非常之高嘅。嗱，呢個景觀呢個 view 係非常之開揚，非常之舒服㗎。正對面咧就係望住我哋嘅一線山景㗎啦，係。左手邊呢個樓盤咧就叫做博愛里啦，咁而家都係有一個在售嘅單位，不過佢在售嘅面積積數咧就會非常之大，百幾都係講緊成1000尺以上嘅，而且仲係無批。咁我哋呢度咧就係帶埋精裝修㗎，唔使後期自己進行裝修咁麻煩㗎啦。我哋再睇翻佢休息區啊，左手邊呢度咧就係做咗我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咁88平方咧呢個洗手間嘅位置係非常之闊落㗎。右手邊呢度就係我哋第一間房。戶型都係做得方方正正㗎啦，係啊。過翻嚟第2間房咧，就係以陽露台形式去佈景嘅。雖然話空間唔係話太大啦，但係佢係有一半嘅面積係贈送俾我哋㗎。你亦都係可以按照咁樣去做翻一個榻榻米嘅設計。不過呢度咧就會有少少西斜，呢度太陽嘅照光咧會非常之光猛。OK， 最尾咧就係我哋嘅主人房㗎啦。咁主人房擺1.8乘2米嘅大床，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啦。同樣都係預留翻我哋呢個衣櫃位俾翻我哋噶。不過88平方咧，佢有少少嘅不足咧，就係只做咗1個衛生間。對比市面上正常嘅89平方嘅3房咧，就會少咗1個衛生間咯。呢個就係佢唔足嘅地方。我哋再睇翻同樣面積89平方，但係佢嘅 size 係有少少唔同。首先我哋入門呢個純木門啦，一樣嘅一個3星交標。不過佢同啱先嗰個89平方唔同嘅地方咧，就係一入到嚟就係我哋一個餐廳位置啦。佢係擺翻一個方形嘅一個4人位啦，空間都係非常之充足啦。佢廚房咧唔係話連住埋我哋一個餐廳㗎，係整翻個獨立嘅一個廚房，都係擺翻我哋一個單邊位嘅冰箱櫃，係啊。L 字型嘅一個廚房，交樓標準係一樣嘅。咁廚房咧同樣都係帶埋我哋一個生活露台嘅，係望翻山景嘅，預留埋我哋一個洗衣機嘅位置，即係喺呢度係可以落山擺放洗衣機嘅。咁佢客廳咧開間都係同啱先嗰個一樣嘅，不過呢度望出去嘅景觀就同啱先嘅唔同咯，係睇翻我哋嘅一個一線山景啦。呢個視野係完全冇遮擋嘅，視野非常之開揚。咁呢一套89平方嘅房間 size 咧，同啱先嘅係一樣噶，佢哋價錢相差都唔大，總價咧都唔會話超過100萬嘅，係帶埋豪華精裝修噶。OK， 我哋再嚟睇翻佢呢個104平方啦，係我哋一個交樓標準啊。首先入門呢個一樣嘅，控制面板、電源開關等等都係咁樣交標俾我哋噶。
嗱，你鏡頭中睇到嘅都係我哋一個交流標準。不過呢度咧係進行咗我哋一個裝修嘅升級啦。後期呢一邊咧係做翻我哋一個電視嘅背景牆，係升級咗膠標俾到我哋噶。全屋嘅中央空調、冷氣，統統都係做好俾到我哋噶啦。OK， 咁呢一套104平方嘅咧，總價計埋落嚟就係大概120萬到噶啦，送埋家私家電拎包就可以入住，即係你拎好2件衫就可以入住噶啦。咁首期咧講緊都係20萬左右，月供咧差唔多係5000蚊咁上下噶。OK， 我哋再去睇翻佢最尾嘅120平方嘅南北通4房單位。OK， 咁最尾咧就係我哋一個120平方嘅單邊位置啦。首先入門呢一塊空間咧，全部都係你自己屋企人使用噶。入到嚟咧就係佢南北對流雙露台嘅一個 design 啦，通風採光咧都係非常之舒服噶。我哋先睇翻佢一個餐廳位啊，佢係擺翻過一個4人位，其實6到8個人喺度用餐完全冇問題，而且仲可以做埋我哋一個餐邊櫃咧，空間都係非常之舒服噶。對過嚟咧就係我哋一個生護露台，佢呢個生護露台非常之突出啊，比我哋啱先104平方嘅主露台仲要長，仲要大，呢個空間非常之寬，仲可以睇翻我哋嘅一個園林景觀啦，視野非常之開揚啊，並且右手邊仲可以望翻我哋一個別墅同埋我哋小橋流水嘅一個景色啊，非常之溫馨啊，係啦。OK， 我哋再睇翻佢呢個廚房位啊，其實120平方佢呢個廚房咧做得都係中規中矩咯。4米闊落嘅一個客廳啦，開間係非常之開揚嘅，連接翻我哋一個主露台噶。嗱，先你企喺度睇翻，我哋目測咧係有6-7米噶，睇下我1部、2部、3部、4部、5部、6部、7部、8部，差唔多9部嘅一個主露台係非常之闊落啊，成差唔多6-7米咁樣咯。並且係東南位朝向，睇翻我哋一個別墅景觀啦。如果你揀翻高層少少，會更加之靚仔。OK， 我哋最尾咧再睇翻佢休息區嘅空間啦。咁全屋嘅一個中央空調咧，同樣都係做好翻俾到我哋噶。現時仲搞緊一個活動啦，仲送埋全屋嘅一個家私家電啦。右手邊就係我哋第一間房，佢哋做咗一個榻榻米嘅一個設計啦，空間中規中矩噶啦。左手邊就係我哋第二間房啦。咁第二間房佢呢個目測係擺咗1.5米嘅床，仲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啦，並且係預留翻我哋一個進深成60cm 嘅一個衣櫃啦。咁佢呢個第二間房咧係連接埋我哋一個生護露台啦。呢間房咧係可以做翻一個長者房，平時出入露台咧都係非常之方便噶。OK， 對過去咧就係我哋一個公共嘅洗手間啦。睇下3段式嘅一個設計，乾濕分離。你睇到呢啲全部都係我哋家樂標準。咁佢主人房咧就做咗少少嘅創意樣板間啦。咁呢度咧就做咗一個梳妝台嘅一個設計啦。咁如果你平時屋企人非常之多嘅情況下，需要4房，呢度亦都係可以做翻一間房噶。咁如果唔需要咁多房嘅情況下，呢度做一個衣帽間咧係非常之舒服噶。女主人咧會非常中意咁樣一個 design 噶。OK， 中間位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嘅套間啦。係啦，空間都非常之唔錯。係啦，最尾咧就係我哋一個主人房啦。主人房擺1.8乘2米嘅大床，完全可以做到3邊落床位啊。2個人瞓呢間房咧都唔會話覺得非常之壓迫啦。並且係東南朝位，睇翻我哋出邊嘅一個園林景觀。每日瞓醒咧睇住咁樣嘅環境係非常之舒服噶。OK， 咁呢一套120平方嘅價錢咧就會稍微貴少少啦，因為佢2個露台係佢嘅一個重點。佢總價計埋落嚟 total 差唔多160萬左右噶啦，帶埋精裝修，辦完手續咧就可以即刻收樓入住噶啦。咁中意呢一套120平方嘅觀眾朋友咧，亦都係可以快速啲聯絡我啦，因為貨量真係唔係咁多噶啦。咁中意 Kara 嘅睇樓 channel 咧，亦都可以俾個 like 或者 share 翻俾身邊嘅一個朋友支持下 Kara 嘅。OK， 咁今期嘅節目就到呢度啦，我哋下期再見，拜拜。